TVB 女神配對計劃為5大女神李子晴、葉倩文、關嘉敏、梁文巧、羅疏兒穿紅線，女神以撳燈形式挑選心水對象入組，每組僅係3個名額嘅啫。首集播出掀起咗討論，期間同為 TVB 藝人甄展網向愛回家女神葉倩文表白，獲得其中一個機會，但另一邊廂嘅周家全向李子晴表白就冇咁好彩啦。正當眾人都覺得李子晴會撳燈接受佢嘅時候，事情卻180度轉變。李子晴表示 fan 鬆周家全，一直以嚟都只係當佢係朋友，喺驚訝之中，直到最後都冇撳燈。周家全只能夠黯然離場。對於周家全嘅表白未能夠換嚟李子晴嘅芳心，就掀起咗網民嘅討論。當中有人狠批李子晴眼角高，擺明嫌人哋冇前途冇家底，其中更有人狠批李子晴嫌佢冇出息，全部都係想釣金龜婿，點會睇啱你啊？仲有人留意到蛛絲馬跡，李子晴為咗細莊撳燈，進一步肯定佢家底嘅想法。見到佢有俾燈阿莊個仔，知道佢要揀有啲家底嘅人。到底周家全仲有冇機會追求李子晴呢？節目中周家全表白指第一次認識佢女神李子晴嘅時候只有好感，但後嚟因為對方已有男朋友而唔敢表白，更只敢送俾對方佢嘅素描畫像。暗戀李子晴嘅故事就如 TVB 劇集般浪漫。以前我遇到真心中意嘅女仔，我都係只係識送一幅個素描畫俾佢，就算送完俾佢，我都唔夠膽承認自己中意佢。希望以後唔只係畫畫，想將時間同埋心機，所有嘢都送俾佢。節目中周家全直言曾經送過一幅畫俾李子晴嘅畫像素描畫俾佢，而唔敢表白。從佢嘅社交平台睇到，亦能夠睇到佢喺2022年5月1號曾分享過呢一張畫像。當時佢就寫住畫得似唔似？其實第5波閉關期揾個 fans 試筆重拾畫筆嘅感覺真係好。 sketch 素描真人話本身嗰幅相都似。佢希望 post 完咗唔會太多 fans 要我畫佢哋，我唔係唐伯虎。另外再往前嘅時間，佢亦曾經特別地分享李子晴嘅照片，似乎早喺3年前已經喜歡上李子晴，真的好痴情。今日嘅故仔就講到呢度，我係Becky姐姐。唔經唔覺，我上載我嘅影片已經超過咗100套有多，麻煩各位我嘅 fans 們幫手，俾我點個讚作為鼓勵，等我有勇氣繼續播我嘅影片。唔該晒各位，唔該晒啦，麻煩你哋點個讚。